梅飛，泰迪，呢個係咩動作喂？泰迪，成日唔記得嘢。你今日轉乜東東？啊呢個仲好玩，呢個10分鐘內完成嘅事。有冇啊？有嗱，第一件事，俾個答案我先，咩叫藍青口啊？藍色包裝咪藍青口咯。啱，全中。係啊，藍色包裝啊。誒嗱，呢隻就叫全熟嘅，已經熟咗嘅藍青口太平洋產品。係啊，咁佢嘅肉就細粒啲嘅，成隻青好似手指公咁大嘅。同埋佢冇咁偏黃嘅，係啦偏白色啫。佢肉嫩啲滑啲嘅，不過呢隻平啲嘅原因，第一 frozen 啦，唔係新鮮啦。第二，佢因為要 frozen，其實佢一上岸咧，嗰啲魚場啲漁夫就會即刻過熱水就熟晒。咁裏邊嘅鹹味其實係海水味嚟嘅。咁所以我哋攤定唔好浸水，由佢攤2個鐘度，溶咗雪去，切開就煮得㗎啦。我先講咗個材料先，今次你俾我幫你拎住，呢包嘢我當寶貝啊，攬住幾舒服。好簡單嘅，其實我哋喺餐廳呢度都好興食嘅嗰啲蒜蓉青口啊，或者叫做奶油青口啊。咁我個做法就係唔一定要落奶油嘅，唔一定要落 cream 嘅。同埋應該咁講啊，法國人好、意大利人好，佢哋食好多啲青口，大部分其實佢哋話好 creamy 嘅意思係個肉質加埋佢哋起鑊用嘅配菜。火腿粒啊、煙肉粒、豬油渣啊，嗰啲整到濃郁，令到佢好濃郁、好 creamy，而不是每次一定要落 cream 嘅。嗱呢個大家搞清楚。落 cream 都好味，不過其實好多時候係唔使落 cream 嘅。好，長氣完啦，講材料。紅黃綠係咯，紅黃綠其實隨心而發，你屋企有啲乜嘢青椒、紅椒啊、黃椒都冇所謂嘅。屋企有煙肉咪俾煙肉咯，冇煙肉又係嗱，我長期屋企有呢啲沙拉米超薄裝，我中意切到好薄嘅。咁大隻，整啦，咁攞佢嚟做吊味起鑊已經好好食㗎啦。好啊。咁就必要材料：洋葱切絲，蒜頭切碎，咁就搞掂㗎啦。跟住成日唔記得落嘅，預咗。你再唔落，我叫你拍鬼咗佢點啊？白米酒。咁我其實你有錢嘅咪落香檳咯。開支冇 app 落去。係啦，我哋冇錢嘅咪落白米酒咯。一樣有香味。係啦，用少少酒香啫。當然你落白餐酒啊嗰啲都得啦。咁白米酒都得㗎，唔使擔心，照落啦。好，仲有泰迪老闆經常都會用到嘅少少昆布豉油。和一和翻個味，咁因為呢啲熟青口咧，我頭先都講佢已經係用海水烚熟咗嘅，所以應該夠鹹㗎。即係唔使再點加鹽咯。係啦，suppose 唔使加鹽嘅，但係都要自己試一試啦。咁同埋我豉油即係2滴落去調一調味嘅啫，係咁多。埋鑊，未要埋鑊住，開咗包嘢俾人睇先，因為真係好多人未試過煮呢種熟咗嘅青口喎。哇，好襯喎！藍色鉸剪剪包藍色嘢，好 blue，好 blue。Sunday blue，唔係 Monday blue 啊，Sunday 唔 blue 嘅。嗱，其實佢包裝好靚㗎，成個袋密密實實咁樣。哇，佢清晒㗎咯喎，冇乜殼嗰啲。佢係咁依幫你已經搣咗嗰啲海草渣。係啊。佢其實同埋青口佢個生長咧，佢會分泌一啲絲，一條條好似藤嗰啲絲狀出嚟。佢哋幫你搣咗，基本上清理咗嘅。如果你見到有嘅，你咪再搣下去咯。咁佢嘅肉就好食過紐西蘭青口好多。咁紐西蘭青口我就唔會咁煮噶啦。嗱，佢倒出嚟呢啲水可以唔要噶啦，其實。哎呦，好多啊！起啊！如果有意粉，你可以加埋意粉喎。哇，好靚喎！俾人上一上鏡先啦。喂，佢啲肉係足料嘅喎。靚㗎，呢包嘢我都食過好多次啦。貴唔貴一包咁樣？20蚊有冇咁平？Suppose 20蚊啦嚇，20蚊到。嗱，又係俾人睇少少。你見到有少少啲毛毛咧，如果多嘅咪搣咗佢咯。少嘅就唔使理㗎啦。咁我呢個倒咗啲水，輕輕沖啊嚇，唔好大沖啊，沖一下咁就得㗎啦。好，沖水，輕輕咁樣啷佢一下，真係輕輕啷佢一下啫，沖咗佢最底嗰啲海水渣出嚟，但係都好香喎，圓盤咁樣
就煮得㗎啦。今次就真係埋鑊啦。好，埋鑊。嚟啦嚟啦，開咗鑊啦！落油，熱鑊落油啊！每一次都提一次啊。其實唔係提啊，冇嘢好講啊，揾嘢講啊要。勾水吹係咪？係啊，拗偈傾。唉，你要傾偈打俾我啊嘛。哦，跟住其實嗱，煮西餐咧我就冇咁個諗法就唔同煮中菜嘅。西餐冇咁嚴謹呢樣嘢嘅，個鑊未係好熱已經可以落得蒜蓉啊嗰啲落得㗎啦。啊，唔使諗嘅。蒜蓉、洋葱落嘅時候又係咁啦，洋葱整碎佢，一條條整碎佢，一條條嘅洋葱炒香啲，跟住落埋啲沙拉咪。沙拉咪啊！呢個我成日而家同你講，其實我個賣飛佛咧，沙拉咪係我呢個 Laconia 㗎。哦，我好中意食呢個本嘅。嗱，落晒落去得㗎啦，唔使同佢擔心。哇，好有色彩繽紛嚟㗎！同埋頭先我咪提咗嘅，個青口唔好洗乾淨，由佢有鹽水，甚至乎裏邊仲有啲水滴滴嘅，由佢水滴滴做汁。明白。炒啦，跟住就倒佢落去炒一炒佢先啦，炒到佢香啦。而家都聞到好香啊！係啦，其實洋葱同蒜頭一齊搞咧係真係香，啲香啊！嗱，黃黃地啦就得㗎啦，又係嗰句黃黃啲啦，就加呢個最緊要隻鑊夠熱，唔好熄細火，等佢 keep 住個熱。哦，啲汁倒埋落去，所以我就話倒咗，沖少少水，面頭有啲特別污糟，沖一出去，係啦，跟住佢就係咁兜翻熱佢就得㗎啦，因為熟㗎嘛。呢個都唔使10分鐘添。係啊，佢本身熟㗎嘛。其實嗰幾塊沙拉咪係調味啫嘛，係咪？調翻味台，俾啲油香咯。係啊，調一調佢咯。啊，俾啲油香好重要，因為始終佢係海鮮類，冇油分喺度出嚟㗎嘛。係。哇，好香啊！啊，仲有個秘技嘅，我成日又係唔記得提大家。其實臨起鑊嘅時候，陣間加多嚿牛油，哦，就更好啦。嗱，同埋冇辦法，屋企鑊個火力唔夠，你落咗就靜晒。嗯。唉，咁趁靜晒，我畢多嚿牛油先。好。哇，好香！好香。嚟。哦。嗱。又係兜一兜佢，哇！聞到嗰啲椒味好香喎，即係嗰啲紅黃綠椒啊！嗱，同埋你睇下個汁啦，好似落咗 cream 咁啊，係喎，奶白色喎。呢個就係本身青口出嚟嗰個海水，加埋佢自己啲肉汁，加埋呢啲油分，就會變咗呢個色。所以我話唔使落 cream，唔係一定落 cream 嘅。真係如果法式煮，你去巴黎食。佢都冇落添味道啊！落添係另外一煲嚟嘅，佢哋有另一個味嘅，落添嘅係。嗯。好，最緊要夠熱，所以個鑊點都越大火越好。嗱，終於記得落啦！白米酒扮胃壞，我哋扮法國口味啦。落去又係兜一兜去。哇！你一落個酒，成個味即係又再出攻晒出嚟喎！又再出啲好正啊！哎呀，飛走咗，唔好飛走，飛翻我。有啲似豉油嗰啲咩？以前炒蜆嗰啲味。係啊！豉椒炒蜆嗰啲。係啊，但係呢個係中式西式豉椒炒蜆。哇，好香啊！好香，個汁睇到似個汁真係 creamy 啊！好靚，好 creamy 㗎，其實嗱。係喎。你有麵包整甜麵包食開心。嗱，其實要佢熱嘅啫，熱咗啦，你聞到啲料頭香啦。呢斤嘢咧？呢斤又係最後秘技嚟嘅，頭先冇講，睇到片尾先知嘅啫。黃油。好，俾佢。Oh my god！佢兜勻就搞掂啦，唔使10分鐘，有一個靚菜。呢個靚餸真係送酒一流，招呼朋友一流啊！招呼朋友一流又好睇喎。其實如果有朋友嚟，諗唔到煮咩㗎，快手又好睇。俾15分鐘，我即刻整盤嘢出嚟俾你，個食到哇哇聲。係。好，牛油用咗，搞掂。食得。起鑊。起鑊。跟住嚟起鑊啦，可以有。啊！
哇，好香！唔好彈親自己，滗咗啲落嚟先。係。哇！啲煙一直湧過嚟，好香啊！呢個我同老闆娘係極之中意嘅，我煮親呢個佢都清晒，坐定定喺度等嘅，呢個係。即係要老闆娘坐定定啊，煮個搞掂啦。係啦，即係我哋兩個係會為咗食呢個，淨係今餐就係食呢個嘢咯。跟住剩咗可能攞個意粉撈一撈汁咯。其實學你話齋攞個麵包飲嗰啲汁咧，哇！你睇幾大一大盤㗎咯喎。係喎，又好睇。出邊買肯定唔止20蚊，你去超新嗰度都唔止20蚊啦，咁大碟。點都要。係。靚到咧！哇！救命啊！香到〜我企呢個位咧，簡直俾啲煙熏過嚟，好香。執翻靚佢啊，又係影一影相。好啊。大家今日正式宣布，呢條友又唔記得落嘢啦。考下記性，大家知唔知我唔記得臨尾啊？咁大支豉油揸住喺度，肯定知啦。好，其實頭先就係臨尾應該加少少，燉翻勻少少香味嘅。下次即係睇你拍一杯先，再唔記得落拍一杯。好，其實因為 suppose 係夠味嘅，不過我想落少少豉油咧，佢有少少香味啫。啊，食啦！完美，缺陷的完美。熱辣辣。嗯，唔記得咗俾人睇下先。你俾人睇下先。嗯。哇！佢呢個就係夠鹹㗎，夠鹹㗎，唔使落豉油夠鹹㗎。個肉好正喎。所以我唔好落你咁記，唔好落嗰啲鹹豉油啊，少少兩滴昆布上調一調味嘅。鹽都唔好落。係啊，唔使落，千祈唔好落鹽啊。而家落下禮啊！哇！呢個肉質冇沙嘅喎，滗唔到個汁啊！佢要你滗翻個汁咧，攞個兜仔咁樣滗住個汁食，先至係最好食。嗯，你連埋個汁鏟啦。嗱，個食法就係搣開個蓋，鏟啲汁，鏟個汁，咁樣食。哇！好濃。哇！個汁好香，嗰啲焦味喎。你撈意粉好好食。不過好好食喎。唯一一個缺點，佢唔係新鮮。如果新鮮，佢個肉仲滑啲。我已經唔介意啦。太好食啊！呢個係抵食嘅嘢嚟㗎，20蚊要喎。想點啊？係啊。好食到咁喎。如果新鮮，我買過呢度新鮮係一袋呢個 size 係60幾至到80蚊一包。嗯。但係都幾倍價錢啊！幾好嘅。哇，好好食啊！個汁咧真係攞嚟撈少少意粉，好好食，好好食，加少辣椒粉落去。或者撈麵包都好食啊！你就有麵包片。發麵包，法式麵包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嘅，加橄欖油。你加多少少橄欖油，佢個肉再滑口啲。係。好正啊！好。有冇近鏡俾人睇一隻啊？嗯，好提議。呢個就係咁樣啦，滗少少汁喺裏邊一齊食。今日你做影啦，我要做食，太好食啦！哇，嗰個味咧係豐富到咧，滗少少汁一齊食，好好食。好濃郁喎，好濃郁，好有海鮮味，好有海鮮感。我而家諗緊咧，如果掉個拉麵落去，其實都好好食。你落喺個拉麵，跟住調翻轉頭。個拉麵喺隻碗，將呢盤嘢倒落去，係啦。我要試下食個 ham 先，雖然炒晒，乾咗冇乜味，不過都 OK 你料快嘅，好香 mussel 味啊！反而佢索咗味，好香 mussel 味，同埋佢嗰啲油味出翻晒嚟。哇！冇咁鹹，佢索咗啲。好香，好香喎！嗰個肉好香喎。好得啊！呢個
唔怪得又係近呢兩次煮我都係煮一啲冇技巧嘅嘢，但係又會效果好好喎。唔怪得老闆人咁中意食啦，我相信阿飛太都好中意食。哇！你幾個朋友嚟到唔開心呢盤嘢又好睇，我唔會開心咯，因為你得一盤，你肯定整幾盤咯。你整多2個餸就夠啦。好好食喎！你埋尾啦，我唔講嘢啦，我食嘢啦。埋尾就係大家記住煮，同埋記住每一次睇我片我一定落漏嘢嘅，自己執生。係咁啦，拜拜。拜。subscribe 啊，拜拜。subscribe，拜拜。